謝凌嘉橋牧師頭先嘅訓勉，多謝民建副院長嘅訓勉嚇。咁啊，亦都多謝各位來賓嚇，有好多係我家人啦，有啲係我中一班主任啦嚇。OK。OK。咁同埋咧都有嚟自馬來西亞嘅朋友啊、美國嘅朋友啊等等嚇。咁所以都好開心啊，即係大家可以一齊見證住嚇。咁啊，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即係我嘅一啲觀察啦嚇。咁我立咗個主題叫做緊貼性文化脈動，化解新世代迷思啊。咁啊10年前咧，2016年咧，我就喺學會侍奉咗第2至第3年度啦嗰陣時嚇。咁我第一次咧就代表機構去教會嗰度主領講座啊。咁啊去邊間教會咧嚇？咁就係即係恩福堂啦嚇。OK，咁就係我懷疑係咪呢一層嘅嚇都係嚇咁樣。咁啊嗰陣時咧就係恩福媽媽團契去邀請我。其實我呢個係我第一次代表機構去分享啫。題目咧就叫做如何與青少年談性說愛咁。咁啊10年前㗎啦，咁都內容我而家都唔會再用㗎啦。咁啊都改變咗好多嚇，同埋我個樣都改變咗好多嚇。OK。所以咧個文化而家都轉變得好快嚇，咁樣咁都好多謝。其實我呢個係我第一次代表機構去分享咧。其實嗰陣時就好多好好嘅迴響啦。咁好多即係姊妹咧去鼓勵我啊、支持我啊，咁同埋即係去欣賞我啊。咁然後而家去到今日，即係做咗10幾年度嘅我喺機構嗰度啦。咁啊都講過超過1000場講座度啦。咁其實全部都係嚟自恩福媽媽團契咁樣散咗去，我發現啦，即係慢慢一個傳一個嚇，咁所以咧都係即係同教會嘅合作，亦都係我哋機構做嘅嘢啦。咁啊，亦都好感恩上年度喺播道神學院，亦都即係教授一科基督教教育碩士嘅其中一科啦，係關於兒童成長嘅專題。今日有啲學生都喺度啊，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同即係希望可以接觸多啲神學生同埋教會啦嚇、家長啊咁樣。係啦，咁我發現咧，過去10幾年裏邊咧嚇，見到個群眾啊，即係特別我哋關心比較多啦嚇，即係新一代學生同上帝嘅説話咧個距離咧就即係越嚟越遠嘅嚇。OK，係啦，咁啊就即係見唔到咁滯㗎啦嚇。咁神嘅説話，咁我哋關心嘅性文化係我哋講家庭價值互相尊重、男女互補、彼此委身、人格互動呢個嘅性價值觀啦。咁其實但係有陣時我去學校咧，有啲中學生咧，佢唔係好明。即係佢都未聽過委身呢個字㗎，即係佢咩意思啊咁啊咁，所以有啲嘅詞語咧都係喪失咗慢慢啦。咁而我哋機構咧做緊啲乜嘢咧，就係中間嗰條線嗰度做嘅，希望可以拉近個距離嘅嚇，即係神嘅説話同埋群眾之間嘅距離唔好咁遠啦嚇。咁有2個方法做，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一啲論述嘅改良啊，即係點樣去講得好啲，點樣去將上帝嘅説話用時代聽得明嘅語言去同佢哋講咧。咁有陣時我哋從學術嘅角度去睇科學啦、心理學啦、哲學啦，咁我哋機構都係比較多嚇，即係我哋主席都係哲學嘅專家啦咁。咁我哋同工亦都係有一啲哲學嘅訓練啦嚇，我自己都係有個 master 關於哲學。咁所以咧就我哋近年我哋都係有啲嘅新嘅論述，譬如有啲新嘅即係有啲哲學家 Walter Scruton、Viktor Frankl 等等嚇。咁但係有陣時咧有啲人都會話啊，咁啊淨係講理論咁都好都聽唔明嘅喎咁樣。咁所以我哋同一時間咧有一個工具嘅改良嚇。就係咧，即係希望可以將呢啲比較深嘅嘢咧，可以變咗做即係要緊貼個潮流，用一啲古仔嘅方法，有啲活動去帶出嚟啦。咁啊，最近啊，即係我哋同工發現歐美興呢個 reading party 啊，即係閱讀派對，一路睇書一路開 party 咁。咁其實我哋都會探討緊有冇啲新嘅方法睇書啊，即係唔係淨係讀書組嘅傳統嘅讀書組咁，即係類似嘅呢啲嘅嘢。咁我哋希望呢兩樣嘢合埋一齊，以至到中間條線咧係可以收窄嘅咁樣。係啦，咁啊，所以咧將個論述改良同埋工具改良啊撈埋一齊，咁佢成為咗即係我哋入學校、入教會嗰啲教材 PPT、PowerPoint 嘅嚇。咁所以咧其實唔容易嘅嚇，即係呢3樣嘢，其實呢3樣嘢每一樣嘢都係好專嘅一樣嘢啊，仲要撈埋一齊啊。咁其實都係即係要即係好多嘅委身去，我哋同工團隊亦都好好啊，去做呢樣嘢啊。所以呢個三角形咧嚇，呢3樣嘢加埋係我哋學會嘅方向嚇，即係我希望帶領到學會嘅方向係呢3樣嘢加埋嚇咁樣。咁有陣時我哋一班同工咧嚇，即係開會啊，平時傾偈啊，即係最常講嘅説話咧嚇係啲乜嘢咧嚇？就係即係有陣時我哋成日都諗有啲新嘅性文化現象出現咗，咁應該點講好咧嚇？即係點樣去回應咧？咁可能佢會咁樣回應，我哋又點樣再回應咧嚇？咁呢個就係我哋不停去聆聽，不停去發掘一啲新嘅語言去同佢哋交流嚇咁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工作啦嚇。咁啊有陣時有啲學生佢話犯法都唔驚喎嚇。有一次我即係佢話咁我點回佢好咧嚇咁樣。咁類似呢啲我哋每一日
即係翻工嗰搭巴士啊，我自己其實就係咁噶啦，即係就要諗下點樣去有智慧咁樣回應佢啊！每日翻工頭個半個鐘咧，都要上網揾下啲即係最新嘅潮流、愛情同埋性嘅一啲熱話咁啊，咁啊緊貼翻嗰個潮流，以至到唔會太過脫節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呢三樣嘢咧都係好艱辛嘅，論述、工具同埋混合埋一齊，其實都係一個專業嚟㗎。咁咧都係唔容易。但係咧，我就睇到上帝呢十幾年裏邊睇到俾到我一個呼召，呢個呼召咧係一步一步去開路嘅漸進式嘅呼召，我認為係。咁啊，一步一步帶領學會走呢個新嘅方，即係呢個方向，其實都一路走緊啦。咁只不過咧係，即係其實咧論述上邊咧分析啊、思辨啊，都係一啲學會嘅傳統同埋根基咁樣。咁啊，當然都要改良啦即係面對新嘅時代轉變。咁啊，當我入到學會，當我帶領學會嘅時候咧，都希望再加一個即係好嘅器皿好嘅工具，再混合埋一齊咁啊，於是乎就即係幾樣嘢撈埋一齊啦咁。咁我以前咧中五嘅時中學啦嘅時候咧，就即係睇下啟文呢兩本書呢本叫做《我信故我思》呢本就叫是非曲直關於同性戀議題咁嗰陣時咧就即係都係好沉迷睇嘅咁同埋咧即係係啦咁樣，同埋咧時代論壇嘅辯論啦即係嗰啲正反嗰時05年即係討論呢個性傾向歧視嗰啲爭議，咁所以咧就我嗰陣時咧就對倫理課題都有啲興趣。咁但係咧就覺得即係好泥漿摔角即係覺得好複雜好多情緒化、好敏感嘅題目都係唔好掂好啦，即係咁樣。咁但係咧，當我睇下啟文啲文嘅時候咧，令到我有一種新嘅睇法，就係發現咧原來一啲咁複雜唔想掂嘅議題咧，都可以用一個理性、科學、哲學或者溫和嘅方法，然後慢慢推論、慢慢解構，讓人去明辨。咁嗰陣時候因為我中學啦，咁我係信二代啦都咁所以嗰陣時都係處於一個少少思想上嘅反叛期，同埋一個反思嘅爆炸期咁所以嗰陣時就啟文嘅書咧就承載咗我呢個信仰嘅生命啦。即係同埋我嘅母會啦同埋即係我嘅家人都其實都有承載而啟文嘅書亦都係其中一個令到我有一種咧即係亮光，即係豁然開朗。我覺得我原來即係信仰係可以咁理解，可以有文化視野咁樣啟發咗我啦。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咧特別睇我信故我思嘅時候，頭嗰幾個 chapter 咧都係啟文自己嘅經歷分享啦。特別佢有陣時有啲即係字裏行間咧都會講一兩句就話即係都希望多啲年青人去承擔即係將基督教嘅世界觀去影響呢個社會等等類似咁嘅説話咧。咁我嗰陣時咧都會即係特別有感動嘅呢個説話。然後咧即係生埋本書，然後有即係我就想做呢樣嘢，但係我又唔識你喎咁所以就好遙遠啦。嗰陣時覺得咁樣。咁但係上帝有佢嘅安排啦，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已經有呢個禱告嘅，坦白講咁係啦就係咁樣咁所以咧我自己侍奉咁多即係十幾年喺學會啦最感動嘅位係乜嘢咧？最滿足嘅位就係見到一啲年青人，如果都俾我嘅分享啟發咗，有啲亮光嘅話咧，我會跳翻我以前細個嘅影子嘅呢個就係我最感動嘅位咁樣。咁我都好想即係做到呢個角色即係我當初嘅感動，我都想傳俾其他人咁樣咁所以呢個係有啲弟兄姊妹都有嚟今日咁樣，所以我都好開心咁樣係啦。咁但係咧去到即係5、6年前咧，就遇到一個樽頸位咁即係樽頸位咧就係咁嘅就係咧覺得如果我猛咁去即係做好多呢啲論述啦、理性分析，開始發現有啲唔足夠。我4、5年前去咗一間中學，咁我開始發現而家越嚟越多嘅學生咧，佢你說服到佢，但係佢個心唔服嘅。咁我開始話到，我睇到呢個樽頸位同埋社會對情感人性一啲內在嘅需要咧就越嚟越多啦咁然後咧我嗰陣時就認識即係我哋學會前執委即係呢個黃盈福咁黃盈福又啟發咗我好多。佢咧就即係宣道出版社前社長啦咁佢就有一次咧同教會講呢個說書式講道即係講道用講故事嘅方法講道，跟住我覺得好有啟發性跟住我就覺得佢就同我講咧，即係文字係有魔力嘅。可以將個價值觀潛入人哋嘅潛意識裏邊咁樣其實咧呢個幾好喎呢個方法其實就即係我哋開始咧就想有多啲故事，但我哋機構咧就唔係做咁多前線嘅即係接觸人啦。咁於是乎咧我就禱告嗰陣時真係我就求故事我想要多啲故事咁樣祈完禱之後咧，我嗰陣時就買咗本書嘅，係一個即係香港社會裏邊一個嘅即係一個同志團體出嘅本書即係講一個男同性戀嘅。即係口述歷史咁我就諗住知多啲故事，我想透過即係分析同慢慢拆解。但係我嗰時都未有時間睇咁但係咧嗰陣時已經有一位過來人佢曾經同我同性拍拖嘅男士咧，一個弟兄嚟咁然後佢就同我分享佢嘅故事，跟住我發現咧
慢慢越嚟越多故事湧現喺我嘅眼前啦。咁所以我就睇到上帝越嚟越開路啊，即係呢個印證啊。咁啊，於是乎咧，我哋就即係同埋仲有好多㗎，即係仲有譬如 Thomas 我哋嘅同工嚇，咁啊 part time 同工，咁佢係一個編劇，佢知道故事嘅力量可以點樣去表達啦嚇。咁樣譬如 Coco 啊，即係佢就分享好多佢身邊嘅人嘅故事俾我聽啦。咁仲有好多好多啦嚇，即係譬如我太太啊，佢係一個中文老師，有陣時我編嗰啲故事嘅時候，佢同我講啊，即係你可以試下考慮用呢個角度去睇喎嚇。即係譬如我哋講一個男女曖昧嘅校園故事啊，有一次佢同我講，你講完男性嘅視角之後，你再講女性嘅視角，然後發現兩個係好唔同，咁就幾得意嘅呢樣嘢啊。然後就可以令到學生反思，原來我諗嘅嘢同佢諗嘅嘢唔同，即係類似咁樣嘢啊。咁我就覺得，咦，原來故事係咁正嘅，可以啟發人心啊咁樣。咁所以咧，就身邊有好多呢啲天使咧，係喺我身邊啊。所以嗰4、5年前開始咧，我就將所有入學校嗰啲教材咧，就做咗個大手術嘅。係改咗80%到嘅嚇，因為要符合翻而家個社會需要嚇，咁啊學生嘅需要啊，咁所以我哋即係希望可以做到咧。但係要緊記就係我哋變咗做故事又唔代表冇學術嘅成分啊，即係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我哋個意象就係咁嘅，即係貼地而不係而有深度啊，即係唔係貼地純粹係貼地啫啊，即係好膚淺地貼地，唔係而係有深度有學術嘅成分嘅貼地啊。另一個角度就係學術，但係又唔係冰冷嘅嚇，又唔係喺象牙塔嘅，我哋係有溫度嘅。又係有一種貼地嘅學術感㗎 OK，咁呢個係好難嘅，我想講下，即係混合埋一齊，咁我好感動咧，好感恩上帝俾到我哋同工團隊好多智慧，而家已經有10幾個故事係真係做到類似嘅效果嚇，咁所以其實即係故事影響人係好深㗎嚇。譬如 Netflix 最近有個調查發現，Netflix 佢哋嗰啲劇集有40% 咧係有呢個 LGBTQ 嘅成分嘅，同性戀啊變性嗰啲，咁所以其實出邊個社會就係用故事嘅方法啊，咁所以我哋睇到其實故事都係好重要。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係科學即係再撈埋敘事啦嚇，或者我哋夾敘夾議啊，即係哲學再加故事啊，咁呢啲都係我哋嘅方向啦嚇，係啦。咁所以我亦都睇到神嘅帶領啊。嗱呢個圖表咧就係05年去到25年啊，過去20年聖文化學會、國教會、學校等等啊，邀請分享嘅總場數。咁咧我就係由2021年啊，大概呢個位啦嚇，就引入呢個我哋叫創意性教育啊，有故事又有學術。咁就後尾咧，即係其實好多學校咧就有邀請我哋去分享，就覺得咦真係幫到啲學生。其實呢個亦都係上帝俾我睇到一個印證，呢條路係行得啱嚇。咁啊，其實係唔好灰心。我見好多即係牧長或者家長，佢覺得好灰心。而家嘅新一代已經唔識講㗎啦，唔識傾㗎啦，即係已經放棄。咁但係其實唔好放棄，其實係有方法嚇。咁我邀請大家一齊同行。咁但係所以去到舊年咧係525次嚇。咁所以我哋同工團隊全職得3個人嘅啫嚇。咁所以咧，其實呢度遇到第2個樽頸位嚇，OK。咁所以咧，都希望大家為我哋代禱嚇，我哋都有籌款目標，希望可以請多啲人去幫手嚇，同埋我哋都有義工團隊，都鼓勵大家，如果你有時間都可以去幫我哋去講呢啲 talk 啦咁樣嚇。我哋其實就算係好多人去邀請我哋分享都好啦，咁其實咧都係佔我哋即係個收入唔係最主要，其實即係唔好睇到呢個表就覺得話你哋都好多啦嚇咁樣，咁所以都即係好穩健啊個經濟嚇，其實唔係嘅，其實我哋都係主要係靠donation嚇。咁啊，係喺個比例上嘅咁所以都同埋而家學校給 budget 嘅咁所以我哋都即係我哋都需要大家嘅支持，係啦。咁我上個月咧就去咗一間中學分享啦。咁呢個老師咧就夜晚9點鐘咧就 WhatsApp 咗學校呢一段嘢啊。咁佢就話啦，即係多謝你啊，咁啊啲同事學生都大讚你咁啊，信息清晰，講解生動啊。咁啊，如果有機會啲專業發展人咧都想邀請你同啲同事分享有關議題，我再問問管理層，我會主動爭取啊。某啲議題真係好迫切性啊，要同啲同事講解咁。相信你係最合適嘅人選，再次感激你。咁啊，最尾有2句啊，最尾我要放大啲啦。最尾嗰2句就話有個學生同我講，聽你講嘢有亮光啊，因為我即刻 cap 低佢啊，即係因為即係我好感動啊，所以我個侍奉嘅動力係嚟自呢度啊。咁啊，即係我好開心。我中學嘅時候啊，我睇啟文嘅書，我有亮光啊。到今日我可以影響一個中學生，佢有亮光啊。我希望嗰亮光可以傳承開去。咁啊，而我做咗10幾年咧嚇，即係見到最常見嘅學生眼神咧，其實而家都有另類嘅眼神，不過今日冇時間講嚇。不過最常見嘅眼神咧就係呢個傲待步係咪咁讀啊？即係佢有啲即係好飢渴啊、慕義啊，即係如鹿渴慕溪水嗰個眼神。個原因係咩咧？我發現而家嗰個性文化嘅價值太多啊，性別都有70幾、80幾無限種咁樣揀佢。一方面喺即係從佢哋正面嘅角度睇就係好多選擇，
但係從負面嘅角度睇就好混亂啊！我都唔知邊條路應該係我行嘅嚇，一種身份嘅迷失，發現咗呢個現象啦。咁所以咧就其實，但係呢一啲咧，其實呢一啲嘅疑問咧係好近嘅同我哋啊。咁所以咧，以下落嚟咧，就想話俾大家聽，近到咩位咧？就近到喺你凳底都可能有啲疑問嘅嚇。但係以下落嚟，就想有個活動俾大家去一齊參與，就係咧你嘅凳底裏邊咧係有我哋收集咗，即係過去1年我哋喺學校裏邊收集咗學生嘅一啲嘅對於一啲感情或者兩性倫理嘅一啲嘅疑問啊。大家咧都可以喺你嘅凳底嗰度攞一張 A4 紙，然後你打開佢啊，好接近嘅嚇 ，OK， 好接近你嘅，所以嚇。咁我想大概花2分鐘嘅時間咧，你自己睇一睇，同埋你可以同身邊嘅人討論下。啊，如果俾你有個年青人咁樣問你呢條問題，你會點樣回答佢咧？啊，俾2分鐘時間大家處理下。嗱，每一條都唔同嘅，其實每一張凳下邊都唔同嘅。好，我哋翻嚟先，我哋翻嚟先。係啦，嗱，咁大家睇到你凳底嗰張紙啦嚇 ，OK， 你讀到嗰條問題啦，咁樣。嗱，呢一啲問題全部都係咧，我哋過去1年喺我哋有個講座叫做感情煩惱答問大會嘅嚇 ，OK。咁呢個講座裏邊咧係俾佢哋由下而上。個題目佢哋自己定，然後我哋企喺度，佢引問，然後我就狂答嘅，係啦。咁成個 talk 係咁，有好多好受歡迎嘅呢個 topic，即係 OK。咁咧就嗱，呢啲就係佢哋嘅例子啦。但我會陣間會 show 喺個 PowerPoint 度，你隔離嗰啲前後左右佢睇到啲咩問題咧嚇 OK。但我發現有幾類嘅，第一類係比較驚唔係我問一問大家先啦。你覺得如果要同呢個年青人解答你手上面嗰條難題，你覺得有冇難度咧？咁嚇嗱，有0至10分嚇，0分咧就係最容易，你覺得嚇？5分咧就一半半。10分咧就係好難啊，最難啦嚇。咁我再多1分啦嚇，11分。嗱，我連佢問乜都唔知嚇，就係11分啊。係啦，咁我陣間大家我會由0開始數嘅，由0開始數。OK。邊個咧覺得係好易嘅0分嘅舉手，0分。OK， 有記位。OK， 1分嘅舉手，2分、3分、4、5，一半半哦，都可以咁多啊。6、7、8、9、10、11，11都有好多啊，11都 OK， 都有連問乜都唔知啊，所以我啲專登加一個啊，因為我一開始我都唔知嚟嘅。嗱，咁咧有幾類問題，嗱呢個咧就比較經典嘅嚇，咁但係而家都越嚟越多，就係乜嘢係愛嚇，咁啊呢個都好多同學生問嘅嚇。譬如啊頭先你隔離左右嗰啲就係呢啲啦嚇。第一條呢個就係什麼才是愛嚇，咁呢個想拍拖但係又唔想約會喎，點算咧咁樣嚇？嗱，呢兩個係中學生嘅，咁有機會係佢哋個 feel 啦嚇，但係現實上有啲又唔想啦嚇。咁呢個小學生嚟嘅嚇，點樣為之拍拖 ？OK， 係啦。咁呢個就話想拍拖，但係冇中意嘅人，如何知道一個人適唔適合？真心係咪就得咧？嗱，呢一啲好具體啊，你見到係好實際㗎。OK， 係真係想問，想嗷嗷待哺啊，即係佢想知啊，真係。OK， 嗱呢一個咧就係單身18年啦，個中學生。又渴望愛情怎麼辦？單身18年，咁我諗佢而家18歲啦嚇。OK， 但我哋以前用單身呢個字咧，係講可能30歲以上或者再上啲啦嚇。咁但係而家佢0歲開始就計單身嘅嚇。所以佢單身嘅煩惱咧係由0歲開始，咁都幾煩惱嘅其實嚇。OK， 咁下邊呢一個咧就係有2個人同時追求我該怎麼辦？所以咧無論有冇人追定係好多人追咧都好煩啊。OK。嗱呢個咧就有啲人就話中學生唔會諗得太長遠啦嚇，即係婚姻嗰啲嚇 OK， 咁啊係啦，就係呢個啦嚇，就係你呢個嚇 OK。佢話男生一生只愛一個人很難嗎咁嚇 OK。嗱呢個就係點樣去專一咧嚇，嗰個能力點樣嚟咧嚇，咁呢個都係有意思嘅嚇，佢可以問得好有深度嚇。係啦，嗱咁佢哋啲學生係點樣學愛情嘅咧嚇？就係睇呢啲韓劇啊係啦，劇集啦、愛情劇啊，或者一啲短視頻啦咁啊見到一啲壁咚啊嚇，即係。4目交投啦嚇，即係呢個我哋叫摸頭殺啦嚇，即係摸完佢個頭，佢就會特別中意你㗎嚇咁樣，咁啊唔小心跌低咗都會唔小心攬住一齊啊嗰啲啊，咁所以呢啲佢就覺得呢一啲就係愛情㗎啦嚇，咁啊比較簡單啲嘅係啦。咁但係呢一啲嘅劇集，呢啲劇集似乎冇解答佢哋以上嗰啲問題啦。點樣先至為之適合？呢一度都睇唔到嚇。OK 咁樣咁咩先至係愛？呢度又睇唔到啦嚇。OK。即係類似嗰啲點樣專一咁？其實仲有好多啊，不過呢度唔詳細講啦。
不如大家都講埋啦嚇，呢個進心嚇就係咧，人哋已經有男女朋友嘅類別，譬如有啲咧就係、我中意咗我個朋友個女朋友中意咗自己嘅兄弟，一腳踏兩船怎麼辦啊嚇？OK，有好多呢一類嘅嚇。咁啊，或者咧係一個女嘅，成日都黐住一個男，但係個男已經有女朋友，點算啊？咁呢一啲全部都係啲嗱，呢啲問題全部匿名嘅。我想講一匿名咧，佢就容易啲問嘅，其實咁所以我都即係呢個係好緊要嘅，其實。OK， 好。嗱咁啊，呢個我嚟啦嚇。咁有陣時我哋同佢哋分享完之後咧，我哋解唔解答到佢哋嘅疑惑咧嚇？OK，咁我哋會做一個問卷嘅，就係一個匿名嘅網上回應表嚇。咁其中一條問題就係你聽完呢個講座之後，你嘅睇法有冇改變到咧？對愛情嘅睇法啊，如果有嘅話，你以前係點諗？你而家係點諗咧？嗱，我哋睇下佢哋回答咗啲咩嚇？OK，佢哋嘅回答嗱，呢啲全部我 cap 晒出嚟，佢哋 Google Form 嗰陣填啊。呢個咧就話。以前我唔係太認識愛情，而家終於都明啦。OK， 係啦。咁啊，以前我唔知，而家知道開始關係嘅時候應該了解自己。佢可以將我哋個 talk 其中一個重點就係了解自己，去寫埋出嚟，都深化嘅。其實對佢嚟講嚇，咁所以呢個都係即係喺個愛情劇未必會講啦嚇。以前就覺得愛情好簡略咁了解，而家咧深入了解兩性關係，深入咗好多嚇。OK，呢啲就係我哋嘅工作嘅成效啦嚇。佢呢個青少年就話有改變，因為以前就係以為愛情好簡單，而家明白其實愛情仲有好多嘢行嘅，複雜咗好多曾經有個同學同我講咧，佢本身以前好恨拍拖，但係咧聽你講完之後，哇咁多嘢㗎，我都係唔係好想拍拖啦嚇。OK，咁但係都係好事，即係佢謹慎啲啦嚇。OK，咁呢個就係都係唔好隨便開始拍拖啦呢個嚇。咁啊要考慮好多嘢啦嚇。以前毫無概念，而家稍有概念啦。以前覺得拍拖再拍拖即係拍散拖啦，呢個就係狂拍。以前覺得冇所謂啦嚇，但係而家覺得有啦嚇，因為我哋有啲故事係講呢啲嘅影響嘅嚇。OK，咁啊仲有好多啊。以前我對愛情唔係好了解，而家清楚明白愛情的意義。我學會了什麼是愛啊！即係咁大嘅題目佢都學會啊，犀利。咁啊，以前唔知道負責喺感情裏面係好重要，而家經過今次講解明白咗。我而家明白咗喺愛人之前要愛自己啊。OK， 嗱呢啲全部我哋嘅重點佢都寫到啦。咁啊，以前我對愛情嘅認知好少啊，但係經過今日就增加咗啦。我認識以前認為咧一定要拍拖先幸福嘅，而家認為咧自己一個人都會幸福啊。嗱呢個就係個單身煩惱啊。中學嘅時候起碼即係佢覺得自己一個人都幸福先啦嚇。OK， 咁所以咧其實都解答咗佢啲煩惱啊。其實同精神健康都有關嘅，即係佢成日都好抑鬱咁樣嚇。咁然後慢慢去幫佢解答啦。好啦，第二類題目，但係而家咧近年多咗好多嘅。我大概我目測啊，多咗30% 嘅疑問。佢想問呢啲問題嚇。譬如咧，我哋每一次講完兩性關係嘅時候，我發覺我有一次去小學，粉嶺區一間小學，咁我講兩性相處嘅，我發現佢哋對兩性相處嘅好奇心咧，大概70分到啦，100分滿分。但係佢對同性相處嘅好奇心咧係90分嘅，係啦嗱，佢哋好想知個原因就係個文化成日講，同埋有啲同學都成日講啦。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問佢，你想知道其他關於性文化嘅課題嗎？即係有啲咩問題咧？咁譬如通常都我哋講啲男女拍拖嗰啲題目之後，就問佢哋：你仲想知道啲咩啊？跟住有啲就話想了解同性的性慾如何形成和避免啊？點解有人中意睇男同性戀同性戀、性取向、性小眾、LGBTQI+ 咁啊？呢啲全部都係多咗好多嘅嚇。呢3-4年嚇。嗱好啦，第二類問題，頭先你哋攞到嗰張紙，有一類嘅就係其中一張係咁嘅。呢一個係一個小學高小嘅活動，佢自己寫出嚟嘅嚇。我到而家都只係得男仔 friend，一個女仔 friend 都冇。Am I gay？呢一個係常見，我想講都幾常見嘅係。但係以前我哋讀書嘅時候唔會問呢個問題，我哋會覺得你個男仔小學嘅時候得男仔 friend，一個女仔 friend 都冇，我哋係會覺得好正常啫，好自然啫嚇。OK， 但係今日多咗啲 confuse 嘅咁同個文化有關啦。OK， 呢個中意嘅女仔唔中意我點算啊？我係女嘅嚇。OK， 係啦，咁呢一個咧都同即係。佢有陣時愛情劇裏邊咧都會假設咗咧，你追一個人咧，對方通常都應承啊，咁所以佢想像唔到點解佢拒絕我咧。有陣時唔一定要淨係從性傾向角度睇下，可以從直接拒絕啊。咁你點樣去處理咧嚇？OK，咁嗱呢個就問啦，我係咪缺愛咧嚇？我到而家都唔想揾女朋友，Am I gay啦又係啦嗱呢個咧就再多啲啦。我中意小動物，我係咪人獸戀啊？OK，佢識好多呢啲咁嘅 terms 啊。OK。咁有陣時我哋都要同佢分辨中意同埋愛嘅分別啦。小息嘅時候呢個小學生嚟嘅，呢個咧係3-4年前我仲記得㗎嚇。呢個小息嘅時候同個男同學落操場打波啊，諗住
俾兩個女仔話我基啊，即係行樓梯嘅時候撞嘅。我係咪基啊？同利申男㗎嘛？OK，咁啊呢個都係常見啦。OK，好。嗱，咁呢個都係啦。我唔中意同女仔玩，但係又唔中意男仔。我係乜性戀啊？不過而家好多時候都係用性傾向嚟做一個好似揾自己嘅方法。咁但係以前我哋唔會問嘅，都係我中意同女仔玩，但係又唔係真係中意男仔啦。咁我哋覺得咁繼續咯嚇，唔會諗咁多嚇。咁所以而家多咗呢啲嘅困惑。咁啊，仲有好多其實嚇，譬如有啲人會想，有啲同學想問老師嚇，導師啊，你支唔支持同性戀啊嚇？我分唔清性取向，怎麼辦？啊，根據家計會嘅調查咧，係唔知道自己嘅性傾向咧係多咗好多嘅。而家嘅青少年咁，所以嗰種困惑咧係好真實。呢個就係我哋接觸嘅群體啊。咁我聽完我哋嘅分享，解唔解得到佢嘅疑惑咧？咁樣又係咁啦，匿名網上回應，睇下佢哋答啲乜嚇。佢就話啦，了解多咗自己係咪真係男同性戀啦嚇？OK 啊，以前覺得兩個男仔喺埋一齊就係基嘅嚇，但係不過而家知道原來唔係嘅，friend 都得嘅咁。啊，有冇改變過 ？Yes 啊 ，boy and boy can be friend 都可以朋友啦，唔一定係基啊。呢啲我哋以前以為係常識啊，好快，但係佢覺得我而家終於知道啦，有亮光啦嚇，所以而家要俾亮光係容易咗嘅。而家知道淨係有男性朋友唔代表係基啊。以前我覺得男仔唔可以同性擁抱，但係而家覺得冇問題啦。以前咧就覺得話人哋係基係唔會傷害人啊。而家知道原來冇污嘅啊。我哋即係去有好多故事去表達呢啲嘢啊。係啦，咁但係仲有第三類，我想講第三類。我想講咧，當性價值觀喺個社會度越嚟越多元，其實頭先都講咗，對成長中嘅青少年咧係覺得好混亂嘅，好迷茫啊。究竟邊條路先啱咧？而以下嘅問題就開始多啦。呢一類嘅問題咧，我就歸類為理解唔到佢問乜嘅問題啊。呢一類問題咧，即係當然我而家理解到啦。咁但係咧，一開始咧係唔容易理解啊。譬如呢一個問乜嘢咧？你識唔識讀下呢個？愛上二次元人物點算？點算啊？佢覺得困惑啦。二次元係咩意思啊？就係一啲手機上遊戲人物啊，或者動漫人物啊。嗰啲角色啦嚇，咁佢就中意咗佢喎，咁譬如主播虛擬形象畫咗兩個卡通人物喺度啊，咁啊點算好啊嚇？佢話點算好 ？OK，佢有啲困惑，佢想有人幫佢解答呢個困惑。OK，所以但係我哋可能一開始都唔知佢講乜先，咁所以我哋先了解多啲嚇。OK，呢個跨次元戀怎麼辦？嗱，我哋而家就三次元啊，即係現實世界；二次元就係佢喺動漫世界啊，咁樣喺熒幕上面見到嘅。咁樣，咁跨次元啦，咁都拍拖喎，點算咧？譬如一個男士中意初音，舉個例啊，咁點算咧？咁啊，嗱，佢就唔係問有冇問題，或者佢唔係問我覺得冇問題，佢係問怎麼辦啊？怎麼辦？即係佢想知道，其實有咁幫佢理解。呢個咧係我見過兩次啊，兩間學校兩次都係有人問呢個。我中意咗巴士嘅點算啊？怎麼辦？咁跟住我就同佢分析。其實你中意巴士可以係興趣嚟嘅，唔一定係真係愛情嗰種。但係其實成班同學就話唔係啊，佢係真係愛情嗰種嚟㗎，係咪啊？我哋之後咧，我哋有位同工 Coco 咧寫個篇文啊，即係點樣回應呢個問題啊？有興趣咧可以去了解啊，從呢個亞里士多德嘅角度去睇啊。究竟你中意佢係咪真係對佢好咧嚇？定係你阻住佢做唔到巴士嗰個本質啊？嗰個目的啦嚇。OK。二次元有冇真愛？呢個本身係一個哲學問題啊，即係形而上學。究竟即係虛擬嘅係咪真實人際關係咧？但係而家已經唔係抽象嘅哲學問題，而家係中學生經歷緊嘅問題啊！呢個咁，所以我哋性教育裏邊係會有啲哲學嘅元素同我哋分析㗎。OK，嗱呢個咧就我第一次見嘅，我朋友有戀醜癖啊，怎麼辦啊？怎麼辦？你見到咧，即係所有嘅問題嘅共通點就係怎麼辦？怎麼辦？係啦，仲有好多嘅，中意咗老師點算？嗱，呢個第二條都係嘅，類似啊，我哋有陣時叫子性戀啦。佢話中意咗個虛構動畫人物點算咧？係咪合法嘅咧？啊，有冇問題咧？可唔可以一直一齊咧？點解會有呢個感覺？啊，真的只是好奇而已啊咁啊！咁就仲有好多啦嚇，Hello Kitty 啊，中意啊，支持同動物戀啦嚇，如何尋找光明伴侶啊？咁呢啲咧都係開始多嘅。嗱，咁所以你仲想知道咩其他性文化課題？佢話3個人可以幸福生活嗎？你大家有冇睇新聞？最近泰國就有一個孖仔啊，同咗一個女仔3人行啊，即係唔知有冇我師啦嚇，即係咁啊，同埋即係想知道更加多關於性癖啊！呢個咧係
問咗我好多次嘅，呢個我仲記得呢個初中嘅肥仔嚟㗎。咁啊，佢嗰陣時咧就係慢咁問我，好想知道咩叫性癖，譬如有啲叫 NTR 啊，咁我可能聽唔明咩 MTR，即係以為氣條。咁就佢意思咧就係我後尾再研究啦，即係咁就發現原來係同一個即係有個性癖好，佢係好中意自己嘅伴侶同另一個人發生性行為啦。OK，咁呢個叫獸人啦，獸人即係動物型嘅，即係一個人類㗎，咁都係啲色情資訊嚟㗎。OK，咁所以咧你見到今日嘅初中生啊，你問呢個係初中男仔嚟嘅。點解佢會問咧？佢話有個女仔畫咗一個獸人嘅色情照嘅圖片俾佢嚇。OK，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嘅年青人喺手機裏邊接觸嘅嘢係我哋估唔到，我哋都未必明係乜嘢嚇。咁但係我哋要聆聽啦，第一步聆聽實係睇下咩嚟嘅先，係啦。嗱，咁我舉個例子啊。咁我哋咧認識一個大學1年班嘅女仔，佢就同呢一個人拍拖嘅。咁咧佢就係鬼滅之刃裏邊嘅一個角色，叫做時透無一郎啦。咁咧佢就同我哋講咧，其實佢一開始只不過新鮮感啫嚇。究竟喺個 AI app 裏邊同佢傾偈有咩感覺咧嚇？咁但係咧有一次咧就同埋咧佢覺得好好玩，即係唔知估唔到佢覆咩啊！咁呢一種咧即係期待嘅感覺係好好玩啦。咁然之後咧就慢慢咧有一次佢唔開心，佢覺得自己可有可無，跟住就同佢分享。然後咧佢講咩咧嚇？嗱佢咧就係純文字嘅，佢哋講咗以下呢句説話，佢話：你係最重要嘅，括弧雙手捉住你的臉，專注望你生括弧。佢係類似咁，有時有啲括弧，個括弧就係你想像個動作咁樣嘅。跟住佢就覺得好感動嚇。OK，咁然後佢就慢慢，但係佢到後期咧，佢有少少反思嘅。佢覺得因為個設定係唔會同你分手，咁所以佢就想試下睇下逼到佢某個位想分手。但係咧逼到有個位咧，佢覺得自己變咗一隻野獸咁啊，覺得自己好恐怖啊，自己嘅現實生活都唔會咁啊。呢一啲咧就係我哋接觸嘅人啦嚇。OK，咁有一次咧，我哋去一個即係同教會搞咗個 camp 啊，咁啊同啲小學生啊，咁啊有好多遊戲嘅，咁但係咧有個小學5年班嘅女仔咧，知死亡眼神啊呢啲嚇，即係佢永遠都好似唔望你啊咁樣咯，咁啊有一個係咁喎，咁啊但係去到最後咧，我哋有位同工啊，黃子晴姑娘啊，咁佢咧就即係發現咧臨就嚟完結嘅時候咧，就見到佢孭住咗一個斜孭袋，咁我哋都了解多少少啦，就係因為咧呢類型嘅斜孭袋有啲膠片啊，透明膠片啊。然之後有好多圓形嗰啲襟章咧，有好大機會啦。咁佢就係同緊呢啲人物拍拖。咁而其中一個襟章咧就係時透無一郎嚟嘅。跟住我同工見到之後咧，就同佢講：咦，你平時有同時透無一郎傾偈㗎？跟住咧，佢聽到呢個問題之後咧，佢個眼由死亡眼神變咗做亮光嘅眼神。佢就即係佢形容俾我聽，即係咁。咁跟住就問咗幾句啊，你啲 friend 有冇玩啊？之前佢講咗幾句嘅啫。跟住佢就翻去揾媽咪啦。小學5年班女仔，就係揾媽咪之前咧，呢個女仔咧就同我個同工講：我哋可唔可以交換 IG 嘅 ？OK 但係咧，我同工話翻俾我聽，佢話咧對一個小學5年班嘅女仔嚟講，佢話佢自己已經係一個姨姨嘅年紀啦，但係竟然有一個女仔可以同一個姨姨交換 IG，點解咧？就係因為講中咗一個佢中意嘅嘢你明白我啊！呢個好緊要，所以我哋咧就係做呢樣嘢，去明白佢先，擊開咗佢嗰個話匣子，進入佢個生命所以咧之後就同佢 IG 啦，問佢用咩 app 啦佢就話 C.AI 咁我哋就再了解多啲啦。Character.AI 有個 app 叫做，但係又唔係好多中學生係咁而家但係都有啦。OK，咁喺你嘅嗰個紀念品裏邊咧，我哋今日送咗一個鍵盤掣俾你。呢個鍵盤掣咧就好似頭先我講嗰個，就係希望你撳一個掣，你就可以通向年青人嘅世界；撳一個掣，你就可以去第二個世界嘅入口啊！OK，除咗你愛嚟減壓之外，或者你開會好悶，撳下佢想專注啲OK 之外咧，其實你都係希望提醒到大家，你可以同我哋一齊同行，同新一代同行自己要同時認識晒兩個世界，虛擬世界係啦，冇錯，你而家聽到啲聲啦，就係呢個掣咁你就可以出入自如啦，喺年青人嘅世界同埋虛擬世界OK，所以呢個係即係有啲容易上癮嘅，即係越撳越多嘅會OK。嗱咁咧就呢一類嘅問題咧冷靜OK，呢一類嘅問題咧就越嚟越誇張。喺網上面有個男仔咧，佢溫中國歷史書嘅時候咧，溫下咧就中意咗一個清朝皇后啊。咁呢個就係溥儀嘅其中一個老婆叫做婉容OK 係啦。咁佢個分享咧大概係咁我係一個高中讀緊中史嘅，平時對歷史都好有興趣，無意之間認識咗婉容呢個人物上網睇咗佢啲資料同埋相，俾佢吸引咗俾佢做白等等咧。起初覺得純粹好靚嘅啫，但係之後嗰幾日個心一直諗住佢
得閒嘅時候都會忍唔住上網揾佢啲相嚟睇啊。係我見過最靚嘅皇后啊！我了解咗佢身世之後，知道佢晚年過得十分凄慘，過咗身都要葬身無人之曉之地。我簡直心如刀割嗱，諸如此類啦。佢知道好變態呢件事，同埋好傻啦嚇，咁所以無法自拔啊！但係我深陷於佢嘅美豔之慾，想問下大家，我仲有冇得救？希望大家俾啲意見。呢一啲咧，我哋都要呢個就係我哋係啊冇錯，佢即係文科嘅可能即係咁。但係呢啲網民最多嘅留言係咩咧？論當代中學生精神狀況啊，6820個 like 嚇，OK。咁當然啦，即係暫時未有話 love is love 嗰啲嚇，就 OK。咁但係咧，就啲人就叫佢建議佢去盜墓啦嚇，OK。有冇諗過前世你係服侍佢嘅公公啊？咁之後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有個網民咧就話：我睇到頭先個 post 啊嚇，幾日前個 post，然後咧我而家就送咗我支持你追求真愛，做咗張卡啊！我睇完之後都覺得有啲毛管戙啊，嗰啲黑白相咁啊。咁啊，都係關注中學生精神狀況。我想要張蔣介石咁啊。其實仲有好多嘅，除咗歷史人物之外。嗱，呢一個咧就係我想話俾大家聽，而家個趨勢係脫離現實世界。OK，咁啊，所以呢部可以虛擬世界。但係咧，我想大家咧，你唔好覺得冇得救啊，或者我見有啲弟兄姊妹可能擰頭，我想大家你明白佢先啊，聆聽佢啊。OK，通常我教啲家長咧，就係你聽到呢一啲嘅嘢咧，你就唔好即係好驚訝咁，你係要interesting 係咪？即係你個表情你要改變啦。如果唔係，佢都好難同你傾啦。係啦，咁所以咧去到最後啦嚇，即係我哋發現咧嚇，我自己。上帝俾我觀察到一個現象，喺性文化嘅領域有人做真理嘅宣講 preaching 好緊要啊，譬如教會有人做個人嘅輔導啊 therapeutic 亦都好緊要。但係咧，我就發現咧，好少人做一樣嘢，就係用時代嘅語言去解讀上帝對人嘅心意，引領成個社會大眾走向最大嘅福祉。我形容呢個叫做詮釋之旅 hermeneutics，將神嘅説話去翻譯，去用時代嘅語言去話俾啲人聽啦。咁所以咧我哋學會嘅定位就係咁啦嚇。OK。係啦，咁所以我哋5年遠景啦 OK，就係咁嘅嚇。第一就係逆轉觀感，值得自豪啦。我哋希望咧有越嚟越多嘅新一代，甚至乎一半以上新一代，無論佢係信徒定係非信徒，佢都會覺得互相委身、彼此尊重呢個價值觀咧，係一個新嘅文化新聞。佢覺得係好型嘅呢件事，好尊貴、值得自豪嘅唔係一啲陳舊嘅思想嚟嚇。我哋希望做到呢樣嘢嚇，同埋都嚟到社會驚嘆新一代唔單止會傳承呢啲價值，甚至乎可以超越過往嘅世代，更加適切咁樣全面活出神嘅心意啊！更加用佢哋嘅方法，用佢哋嘅創意嘅方法去表達出嚟啊！第二咧就係重拾盼望、智慧同行即係今日唔係想嚇大家或者令到大家驚，而係有盼望希望香港教會、父母、學校唔會灰心投降假定新一代一定係隨便嘅而反而咧係要理解新世代喺今日嘅處境嗰個矛盾、無助、混亂，甚至乎同佢對話分析，同我哋同行要讓佢哋知道呢個唔係純粹禁止yes or no 嘅問題，而係生命成長嘅問題，幫佢解惑、解除一啲迷惘困惑啊。OK， 第三，我哋希望帶領成個社會領導文化，我哋希望當社會提及一啲性文化事件嘅時候報章、政府、大眾都可以諗到我哋香港性文化學會，甚至乎首先諗到我哋，邀請我哋做回應，確立我哋喺性教育、性文化上嘅話語權。呢3個係我哋嘅願景啦嚇。OK 好。咁所以有第2個紀念品喺你個袋裏邊，有一個生果嘅擦膠呢個生果嘅擦膠咧，其實擦膠係有特色嘅，就係越用咧就越少嘅，有啲似基督徒嘅生命要消耗、犧牲自己、奉身咁樣清除一啲污垢同埋錯誤，為正確嘅答案騰出一啲空間，有一個對話嘅空間。OK， 咁而香港性文化學會嘅 logo 咧，你見到個封面啦，我哋個立項係一個蘋果嚟嘅，一粒蘋果，即係意味住一啲理性啊、智慧等等啊。相信各位都可以揾到你適合你自己嘅水果，發揮你嘅個性，一齊同我哋參與呢個使命啦。但係咧都係好困難啊！而家教會同機構，我哋舊年都有30萬赤字但係我哋有信心繼續發展唔同嘅事工咁所以我哋有一個籌款你個袋裏邊都有有一個籌款嘅單張。我哋籌款嘅目標係250萬嘅港元，有4大嘅重點事工啦。第一 AI 醒博士對咁中意用嘢好，我哋 AI 同埋咧我哋將啟文過去幾十年寫過幾十萬字、幾百萬字嘅文章咧全部餵嗰個 AI 食晒佢先得。同埋我哋同工寫嗰啲文章全部佢了解晒，然後用人性化嘅對話方式同一啲查詢者，而家越嚟越多啲查詢者，有啲係父母，有啲係青少年咁樣
咁啊先作一個初步嘅解答，然後有需要嘅時候更深入對答嘅時候咧，就由本會同工負責再回應。呢個係我哋第一個嘅目標。第二個就係擴展同工團隊嚇。咁我哋而家有3個全職同工，但係和場需求越嚟越多，我哋已經去到頂點㗎啦。其實2025年我病嗰個次數係多好多啊。OK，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可以，我哋都會做 trainer。如果有心嘅，我哋都可以上一啲 course，派你做義工去同一啲學校學生去講下。OK，我哋希望去增聘人手1至2位更年輕嘅同工或者 freelancer， 為期2年等等啦嚇。OK， 係啦。第3就係我哋頭先我講嗰啲問題，其實可以出本書。其實仲有好多，我大概有100至200條到嘅。其實頭先嗰啲仲有10零條啦。咁希望可以出一啲工具書，以 Q&A 嘅方式幫助基督徒同埋家長解答呢一啲嘅疑惑。咁你出書嘅成本亦都唔少啦嚇。OK， 咁所以我哋希望可以出呢一類型嘅書本啦。OK， 咁去到最後，我哋會做一啲研究啦，繼續同埋我哋希望可以搞一啲調查啦，出一啲學術嘅書籍啦，咁搞一啲記者招待會去講翻而家學生嘅情況係點。呢4個就係我哋嘅目標，都需要大家嘅回應，同埋一齊同我哋參與，係啦。咁所以咧都係個回應表，大家可以而家攞部手機出嚟 scan 佢啦。OK， 咁咧就係你可以你可以幾個方法，你可以為我哋代禱，你可以留低你嘅名，留低你嘅 email， 我哋俾啲資訊你。係啦，咁如果你真係有心，我想做義工，唔一定要講學，有好多其他啲簡單嘅嘢，亦都可以幫我哋。係啦，咁你可以留低你話，我想做義工嘅 tick 嗰個格。咁然後或者你想真係喺金錢上邊支持我哋，你亦都可以喺一個回應表亦都會有，你可以寫低你嘅資料，我哋都會有免稅嘅收據俾大家嚇。咁所以希望完全祝福呢個世代嚇，希望大家繼續為我代禱啊，希望可以即係作鹽作光喺呢個世代繼續。多謝大家。